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日間食堂。今日就會介紹你一間一人一鍋小火鍋俾大家睇下。咁呢間個名呢，就叫做瑞鍋啦。佢有兩間分店啦，一間係永寧，一間係姆拉士。咁有呢啲湯底啦、海鮮啦，有得加錢食刺身或者加錢食呢個蠔肉類。咁就影俾大家睇下有啲乜嘢食啦。我哋啱啱嗌嘅牛呢，就係咁樣上俾我哋嘅。呢個係麻辣湯底。繼續睇條片嘅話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先喎。好啦，我哋去片啦。個青口都肉地都好大隻。好，俾個近鏡個麻辣火鍋湯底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佢可以點嘅一個八蜆啦，有波波蜆，都幾好食。咁由於太匆忙，就唔記得咗同大家介紹下間鋪啦。咁而家就同大家講一講啦。咁瑞鍋咧就係喺有兩間鋪，一間喺永寧廣場嗰邊，即係喺進清隔離嗰個公園。隔離你就會見到佢一間鋪啦，咁另外一間鋪咧就係喺黑沙環消防局對面嘅，見到一條巷，咁就行過去嗰邊咧就會見到啦。咁除咗佢呢個一人一鍋自助火鍋之外啦，咁其實佢仲有啲肉類啊、海鮮類可以點嘅。咁如果朋友仔去到嘅話，佢就會有一張單啦，咁你就可以喺嗰張單度去點你想食嘅嘢啦。同埋 show 一 show 先，嗱，呢個基本上大家出到去嗰啲自助火鍋都會見到噶，就係佢嘅醬汁區。咁就有一般嘅醬啦，同埋你可以攞嗰啲葱花啊、沙薑啊，同埋啲青椒入嘅。其實呢個配料即係配醬呢個位置咧，我啊覺得係比較多嘅。另外隔離仲有個茶葉蛋，咁佢平時除咗茶葉蛋之外咧，仲有一啲鵪鶉蛋咁嘅。上面就有啲水果可以夾啦，其次仲有一啲冷盤嘅，咁今次見到咧佢個雞爪係冇晒，咁平時都會見到有啲雞爪我哋都會見嘅。另外啦，佢嘅嘢飲咧都可以任拎嘅，咁點解會貼住個非酒精飲品區啦？咁大家都知噶啦，澳門立咗個酒精法，18歲以下咧就唔可以出售呢個酒精飲品俾啲顧客嘅，所以咧佢就分翻開啦。咁佢嘅飲品咧嘅揀都幾多下嘅，我哋比較中意飲而家見到呢個水蜜桃啦。咁隔離啦就係一啲啤酒都係可以任拎嘅。咁另外仲有一啲檸檬茶啊，同埋一啲其他嘅嘢飲。最緊要嘅地方出現啦，就係呢個俾你去夾嘢食嘅區啊。咁佢嘅食物種類咧都比較多，我哋見到啦，有一啲肉類啦，同埋一啲海鮮類可以任你揀嘅。咁除咗肉啊、海鮮咁啦，仲有啲菜都可以俾你夾。其實佢種類都幾多啊，肉、牛啊、雞啊、丸類啊，都十分之豐富。但係喺呢度提一提大家啦，要夾嘅時候咧就要confirm翻自己係要食幾多先夾幾多，唔好夾翻嚟唔食咧就比較浪費。咁有啲冇提到啦，啲腸仔啊、啲丸啱啱就冇俾大家見到，但係我都有講嘅，就而家俾埋大家睇一睇啦。嗱，我就最中意拎佢嘅鵪鶉蛋同埋雞蛋，仲有豬紅。咁下面仲有啲一啲內臟類嘅嘢可以夾啦。其實你喺出面好多時見到都係要點嘅，但係佢呢度任你夾，但係就千祈唔好夾得多啦，就食幾多夾幾多。菜都要夾翻啲嘅，其實因為始終都係健康生活嘛。咁夾好晒嘢啦，就翻嚟個位度自己食乜就落乜啦。嗱，俾大家望一望啊！咁我哋就夾咗啲魚柳啦，咁就呢個湯就落一落就可以食啦，係十分方便嘅。
但係提一提大家，就錄嘢嘅時候咧，記得有啲先後次序啦。譬如話，如果你夾咗，即係你點咗啲蜆啊成咧，咁就建議你後落啦，錄咗啲肉先啦。因為嗱，我唔擔保啲蜆會唔會有沙，所以如果你後落咧，咁就安全啲。如果唔係你早落嘅話咧，成煲嘢就可能會有沙啦。同埋啲海鮮類咧，我都比較建議後落嘅。咁片頭都講過啦，佢有啲點嘅肉類啦，同埋海鮮。咁我哋就叫咗個蝦啦。另外佢仲有個啱啱見到啦，加48蚊叫蠔啊，同埋其他嗰幾款螺啊，同埋蜆咧係唔需要加錢嘅，你可以係咁加單係咁叫。咁我自己本人咧就比較喜好呢個叫個波波蜆個湯底啦，跟住另外再加幾份蜆咁樣嘅，因為比較好食。咁蠔咧都比較大隻 ，OK 嘅，可以點45蚊一份，但係唔知有冇限，我哋就冇問到啦。咁大家中意嘅話咧，記得嚟呢度可以點一點嘅。佢除咗呢幾樣之外，仲有其他海鮮可以嗌。咁同埋佢有時會做活動啦，就會有個海鮮套餐咁樣嘅，都可以留意一下嘅大家。咁最後做翻少少總結啦。咁而家啲咧一人一鍋小火鍋咧，咁喺台灣就好盛行啦，大家都知㗎啦。而喺澳門咧，其實都有一期係比較多呢啲咁嘅鋪頭嘅，但係而家應該都仲有啲啦。咁呢啲一人一鍋咧，其實就比較點講咧？我哋會認為係比較即係自己錄自己，就唔會話有啲朋友仔咁大家一齊出嚟打邊爐咁，一陣又話唔食呢樣唔食嗰樣，一陣又話落咗落去，又話會唔啱啊咁成嘅。但係如果你話一人一鍋咧，咁你自己錄自己咧，就唔會話有太大影響啦。咁其次咧，其實佢價格咧就200零蚊啦，話貴咧都唔算好貴，但係話平就自己見仁見智啦。咁多位朋友，但係你話間唔中喺度食一餐，同朋友仔傾下偈咁樣，留翻喺澳門就都係嗰啲選擇㗎啦。咁同埋佢有啲地方可以任夾㗎嘛。咁都係一句啦，你出嚟食嘢都係為咗食得飽嘅啫。咁就今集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大家有啲咩想我哋去食下，影俾大家睇啊，都可以留言俾我哋嘅。咁就係啦，咁大家就多啲訂閱我哋啦，同埋俾個 like 我哋支持下我哋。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好多謝大家，拜拜。